哼哈嘿，哼哼哈嘿，哼哼哼哼哈嘿，哼嘿，而家轉流燈，換草廣播含抱嚟啦有，街口嘅客，串燒店的煙味彌漫，隔離是 M 記尖水分店，店裡面的豬柳煎到咳成熟先算。媽媽就話多加快蛋會變至尊版，我話唔使啦，我只要基本款安，豬柳最軟，美國蛋清黃，漢堡嘅黃中黃，一搞落去啲汁爆晒滿口都係，口水多到流晒出嚟浸濕全香港，隻米落雞見到即刻落繩，行住走，行住走，推到爆爆，佢條氣唔多順，破壞自己先係健康嘅代表。當歸住粒，等當先滾枸杞生菜飯撇沙律醬，漢堡包跟住水一中藥變成點心機嘅養生漢堡之王，搬咗漢堡蘑菇食完變咗隻豬仔，無所謂，因為我係重金人食本草綱目，漢堡都係照我，本草豬柳漢堡，本草豬柳漢堡，咬入一口啪一聲人生。減肥唔好同我講笑啦！當歸豬柳、黨參煎蛋、枸杞生菜番茄沙律醬、漢堡包，隔住水一中藥變成煙通的嘅有心漢堡之王。咗漢堡角木食完變咗隻豬仔都冇所謂，因為我係曾將計食本草綱目，漢堡都係搞我。本草豬柳漢堡，本草豬柳漢堡，有一口啪一聲人生圓滿啦！本草豬柳漢堡，本草豬柳漢堡，又減肥，唔好同我講笑啦！當歸豬柳講心蛋黃，枸杞生菜番茄沙律醬。隔住所有中藥變成熱騰騰嘅養生漢堡之王，因為我係中國人食本草綱目，漢堡都係屌我。講笑啦，快啲送上嚟啦，得唔切啦，要同本草豬柳漢堡公道如山。